啲點心啊好咗啲㗎，咁啊要 keep 住依家嗰啲咁嘅後果啦，咁樣即係唔好再越做越差啦，即係費事又俾阿輝哥成日喺度喺嗰邊又打電話嚟醫我咁樣，我都難受嘅。咁啊依家即係個運作都差唔多充實晒啦，差唔多都算係即係唔係難做嗰啲咯，就唔係好話以前嗰度話好我哋嘅嗰啲3點鐘到已經可以喺度等收工嗰啲咯。咁啊就最緊要 keep 翻好啲嘢，咁阿平嗰度要多啲開氣，要多啲配合人哋做嘢。有咩問題出聲，又唔好話成日。如果陳喺度，佢喺度打我咧，就間唔中過嚟揦下啫，就唔使話兩句啊。佢又喺度打我，你又喺度打我，就佢就冇嘢嘅，佢就都跟到啲嘢嘅。咁佢都要啲嘢係新鮮嘅，都唔會話叫我哋點樣太多。咁呢個可以放心啲俾佢去做，咁佢就可能口水多咗啲，咁咪佢係啲咁嘅人，咪俾佢吹下咯。咁最緊要係啲嘢唔好俾佢搞翻晒嘅啫。咁呢度就俾嗰 part 俾佢搞啦。咁我休息或者我冇休息又係，即係間唔中都要甩下，特別先去睇其他喎。咁全部嗰度啲嘢 keep 翻好佢咯。即係有時啲嘢唔好太多咯，如果太多就啲嘢會變質。落單咧一定要攬，唔好話呢頭今日攬，你嗰日我都同你講，好似叫你今日先嚟睇嗰就嗰日都係，應該係應該係今日先。我都同你講話，你撈咗嗰首星期一定賣唔到咁多，但係你又唔記得咗，跟住落多咗。咁呢個自己嗰啲貨啲現菜嗰啲咧，冇理由。今日幾多話？16號到依家，第一日開唔到啫，第二日你嚟到係嗌咗一手喺度，跟住第3日開始已經係可以縮噶啦。你又到咗今日又有得嚟，變咗你啲菜下都要我提你自己要咩天氣，即係覺得今日熱啲喎，嗰個點樣？唔好睇俾佢飄忽得太過犀利，即係有時係真係好靚，但係1-2日。之後咧又係急仔，又係覺得唔靚嘅。咁呢個自己一定要多啲心思去搞喎。如果你下下都要我提你，喂痛咗喎，6分多少少水喎，咁啊冇意思㗎。成日都我應住你個病嚟行，你都要搞㗎啦。咁即係都依家都差唔多10歲㗎啦。咁即係有時譬如要蒸埋啲豆漿啊，呢個指定作用㗎啦，就唔好話下下都有人提。如果你唔記得咗，跟住去到差唔多要撞嗰陣時咧，你又冇蒸，去滾咧，滾出嚟又嗰啲豆漿又赤色嘅，即係冇咁白色，咁啲咪變咗啲效果又唔得咯，呢個要留意咯。咁魚嗰度夜晚嗰 part， 即係真係多嘢搞咧，咁我都唔希望你做啲咩。如果真係冇乜嘢搞咧，你就清一清啊，長下嗰啲，即係自己個位咧一定要執翻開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亂咗光咁㗎啦，亂咗臭樣嘢都臭到咩？如果你有時真係多嘢搞，我都冇諗住叫你咁嘅真係冇乜嘢搞喎。今日心情靜啲喎，咁你又要諗啲嘢啲嘢咧。冇預得太多，今日嗰啲雲吞，咁你又叫人哋幫埋聽日你如果入晒雪嘅話，聽日你炸你咪仲可能炸。呢啲根本你唔可以咁樣做啊！你就算平時你唔係好旺，你賣得幾多啫？呢啲咁嘅雲吞，冇可能你幫埋聽日嘅。跟住啲餡嗰啲煮嗰陣時煮咁樣啲炸嘢咧，就出得好啊！唔好話白曬又出，黑掹掹又出個粥嗰度咧，要試咗啲嘢啲味，即係有時真係淡啲咧。
啲冰同啊、味粉啊已經夠細㗎啦，咁啊揦多少啲之後劈俾你又有份減，你自己覺得有時夜晚都要買嗰份，係嗌多少少，即係睇多少少咁下咯。如果佢夜晚冇辦法一次咯，你去到咁黃啊！即係冇話去到，即係冇咯喎，我都唔知點樣走啊，去劈又要走唔到，劈咁啊，係有所見嘅啫。先有啦，頭先同你講，佢自己炒啦。咁有時咧見到市場或者污糟啲板啊，即係學佢有一定嗰個學嘅，就唔會話俾你學。咁呢個我中意個長乾淨嘅，即係民生嗰句，民生嗰句個個都中意個長乾淨㗎啦。如果成個場好似屎坑咁樣，你做嘢你都做得唔舒服係咪？咁仲有一個咧就我自見到個渠咧，一近到嗰度一路浸咧，邊個都好，但係買嗰邊過嚟就唔好買呢邊過嚟。收過嗰啲咧一定要用箱裝嗰啲朋友我好成個鳩都掟入去，嚇明唔明啊？咁好講啊！